人生在世，數十寒暑，我哋必須經歷生老病死、喜怒哀樂。好多人認為每個人呱呱落地之後，命運已被蓋定。雖然係咁，我哋只可以義無反顧咁樣接受命運，定係仍然有機會去揀選自己嘅人生劇本呢？其實呢一切，只要我哋有洞悉先機嘅智慧，就能夠活出自己想要嘅快樂人生。而家就請李南光會長為我哋先機論人生。Hello， 大家好，又到我哋先機論人生第9集啦。嗱，今日我係同大家介紹下呢個，亦都係我嘅新嘅一個徒弟啦。介紹下俾自己，大家知道你叫咩名？ Hello， 我係叫李成希。請大家多指教啊！呢個嗱，亦都咁講啦，呢個徒弟咧係主力係要學命理㗎嚇嗱，因為佢本身一路跟緊我學緊命理㗎，所以亦都我今日特別邀請佢出席我呢個拍攝特輯，從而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就係我入室弟子啊，亦都係我本身係而家教緊佢點樣去一套先機論嘅系統嘅。好，話説住回頭啦，我哋亦都咁講翻先。因為近排咧亦都好忙啦，亦都有好多客各方面性揾我去做佢本身，譬如批命啦、睇流年啦、風水等等啦咁樣咯。徒弟，今日你有冇咩特別想要問下師傅啊？其實我都有㗎，因為我有個問題就係點解咁多嘅善信揾你批完命之後，仲要去批呢個流年咧？咁其實呢個流年有咩作用，同埋可以點樣幫到嗰啲善信咧？我可唔可以揾阿師傅解答下呢個問題啊 ？OK， 嗱，其實我想咁講翻個問題啦，因為之前我哋拍攝嗰段時間係生老病死有幾個環節啦，但係而家開始之後咧，我就會解答你啲善信私信我嘅或者有啲而家坊間有啲咩 hit 或者流行嘅嘢，我都會同大家分享希望盡量同我嘅所謂嘅善信係互動係希望可以解答到你哋呢啲問題。嗱，徒弟，今日你所問到嗰所謂嘅睇流年，其實我想同你講個問題咧，因為先機論裏面嚟講咧，其實我想未入你個話題之前，我想要解答俾大家知道，真正嘅術數咧係只有自救係冇他救㗎再重新俾大家知道何謂咩叫自救。作為我哋一個批命嘅人，去指點迷津嘅人啦當每一個善信嚟揾我哋嘅時候，我哋就第一時間就必須一定要可以話俾佢聽，你嘅脾氣啦，你嘅性格。你嘅人生嘅感情路、你嘅事業同埋你嘅財運呢5樣嘢必須一定要有㗎即係話到俾你聽係準確地話到你嘅脾氣性格同埋你嘅感情路係幾時結婚同埋你本身嘅財運究竟好唔好，會唔會俾人等等好多問題。但係你記住，當我哋批完咗之後，而可以話俾你聽，其實解鈴還須係你本人最清楚，成日你個命運係你最清楚嘅。準唔準？呢個基本上你哋一定要清楚。如果準嘅話，即係話俾你聽，個師傅有料到啦。如果當你批嘅時間，個師傅講嘅嘢同你所講嘅嘢，你個人生嘅劇本你最清楚。如果係唔吻合嘅話咧，咁你記住啦，一定要打個折落去，或者5折、6折，甚至4折、3折，你要重新究竟相唔相信個師傅啦咁至於你話我哋批命，記住如果基本嘅嘢都可以講得出嘅話，你先可以話喂，我信個師傅點樣去做嘢啦。如果個師傅講唔出嘅話咧，我希望你要三思，就唔好立亂去走去迷信呢一樣我重新講。等同於頭先我個徒弟同我講咗就話問我點解要睇流年其實批命就知一個人生裏面嘅劇本，知道晒啦。咁你識佢點樣安排你自己嘅劇本，點樣安排點樣做。至於流年咧，就係講佢每一年裏面嗰12個月，我哋會話清楚俾你聽。先機你會講得出，譬如嗰年裏面嚟講，你或者會有感情啦、出問題、會嘈交啦、分手、財運方面會唔好啦，而加埋你本身或者你屋企人嘅身體或者健康各方面性、工作嘅財運各方面性都講俾你聽。重點就係會講翻每一個月，你究竟發生咩事情每一個月你究竟有咩出現。好與壞都會同你講㗎所以我哋就要睇流年啦。你記住流年係分咗出嚟就係細微去話俾你聽每一個月份發生嘅事情。如果唔係嘅話咧，你記住睇流年，重點就係呢一度。如果你話喂，我知道咗每一個月知道發生嘅事情，咁你咪可以即係逐啲講句説話啦，就叫趨吉避凶啦。你記住術數重點
亦都係話俾善信知道，趨吉避凶嘅原理就係你知道咗每一個月發生，從而你咪就可以避過咗所謂嘅或者有啲唔好嘅嘢啊，或者你犯小人搞你啊，你就要撳住道氣啊！如果唔係咧，就分鐘俾人炒魷魚啊，甚至乎或者你會有啲同人爭拗嘅事情出現，令到自己唔開心咯。所以就睇流年啦。哦，即係流年簡單啲講就即係仔細啲睇佢嚟緊可能嗰幾個月啊，或者嗰幾日有咩特別事，要佢更加小心啲。係啦，哦，即係盡量要留意下啦。所以嗱，徒弟你要學呢個批命啊呢個流程之後咧，日後我都會講解，即係你今日問到呢個問題，我容後我都會教你點樣去做，為你哋嘅善信或者為你嘅客人或者為你嘅朋友身邊嘅人，去教佢點樣去睇流年啦，點樣去幫佢哋啦，點樣為佢哋指點迷津啦。嗱，呢個就係你日後你都要學㗎啦，睇流年嚇。嗱呢一樣嘢嗱，我想要俾大家清晰啲，因為先機論咧係一個較為清晰啲，唔會絕對代迷信嘅。真真正正就係你自己本身知道咗自己嘅劇本，就運用你本人嘅智慧去改變你嘅命運，呢個先重點啦。嗱，又咁講翻個問題啦，因為亦都我徒弟亦都講咗流年，因為點解我想去分享一個個案呢？嗱，其實喺呢分鐘裏面嚟講，因為不吐不快啦，因為將個個案分咗出嚟，而從而希望大家明白咗乜嘢叫做術數命理啦嚇。因為有啲人成日話迷信唔信啊，或者某些嘢，其實唔係信唔信嘅問題，係最緊要你知唔知嘅問題。當如果你話揾到個師傅而話咗俾你聽，一埋位或者講俾你聽，連一個脾氣性格我都講唔出我嘅心性嘅話，咁你梗係唔使聽啦，係咪？但係如果人哋三唔識七，而係話俾你聽，一坐低又可以噏得出你人生裏面嘅劇本嘅話，咁你信唔信啊？嗱，信你就要坐定定。聽埋你餘下嘅人生，而運用你個命運去改變喎。但係你記住喺度停一停嘅時候，點解會咁講？因為有啲我嘅客人，從而俾我知道咗批命，我同佢講咗，嗱，呢個係基督徒嚟㗎嚇，即係有宗教信仰，不嬲都唔信話批命喎。尤其是好得意啊，排斥批命話叫迷信，但係有啲人咧信咗宗教嗰啲就唔係叫迷信啊，日日話俾你聽，得閒又或者你做啲嘢啊，嘥啲時間啊，或者敲經念佛啊，或者你做啲乜嘢啊？或者你又要去啲咩定時定候又要見呢樣，定時定候又要參祈禱啊嗰陣時，嗰啲就唔係叫迷信。但係知自己劇本嗰啲咧就叫迷信啦。我真係唔明嘅。但係亦都好老實咁講，有啲就係話我幫佢批完命之後，明明講得出你嘅脾氣性格，明明講得出你嘅人生裏面嘅感情路會崎嶇，將會有兩段婚姻啦，你會點樣做啊？身體方面裏面嚟講，如果你食煙飲酒咧，就好容易有肝癌啊，或者咩成。但係好怪喎，人嘅嘢，當你知道劇本之後咧，佢就寧願玩判皮啊，即係任性橫掂都人生裏面都要死㗎啦咁樣，橫掂都係啦，唔諗啦，繼續食煙，繼續飲酒，繼續自己做佢自己嘅任性嘅行為。嗱，其實我覺得好傻咯。點解我有時人生嘅命運裏面，當你知道自己嘅劇本，其實明明可以好好咁去為自己去改變。但係佢就唔肯去為自己行出一步，為自己而去，即係話俾你聽，橫掂都係咁樣啦，結局倒不如乾脆快啲嚟啦咁樣，加快速度添。咁啊，真係有時我自己作為一個命理師聽見呢啲消息我係好唔開心嘅。如果你就諗住唔係為自己想改變命運，即係我今日喺錄影嘅過程裏面同大家講，你真係唔好嚟揾我，因為我個人咧做嘢，我本住嘅心態係想去幫人嘅啫，去救你。因為你如果同我結下一個緣分嘅話，即係證明個天係要我幫你嘅。但係若然如果你諗住為咗嚟見完我之後繼續去玩判皮，繼續係唔想為自己去改變嘅話咧，咁啊倒不如我將今日錄影嘅時間裏邊嚟講，同大家講真係唔好嚟揾我啦。呢個費事一陣間我睇見最終個結局係幫唔到你解煩分憂，仲要令到你自己仲要玩放縱任性，最終嘅要付上沉重嘅代價嘅話，咁呢一個或者呢啲個案嘅話，我係希望即係如果有咁嘅心態嘅人嚟見我嘅話，我希望你唔好嚟見我啦。到底即係我自己想分享我嘅心聲啫，喺呢一度。咁我明白啦，即係簡單啲講啦，即係你批咗命，知道結果，即係人哋幫咗你啦。但係如果你自己唔去救自己嘅話咧，個結局都係同翻原本嘅一樣。所以我明白點解會長成日都強調要自救，唔好等人他救。冇錯啦。嗱，即係等於我成日講，如果用通識去教你嘅話，等於一個人喺個水度浸親。如果你浸嘅時候有人去救你，如果你隻手唔會伸上嚟嘅話，咁我哋
作為一個救嘅人，點樣去救你咧？係救唔到㗎嚇，即係你想去沉淪，等同於而家個坊間，我成日講出世嘅人冇整定嘅，整定係你唔知劇本嘅人先講呢一番説話啫。等同於一個人作為父母，如果你生個仔女出嚟，如果你知道佢將來係會食白粉嘅，咁我想問翻你，唔通又叫整定？其實喺我字典裏面嚟講係叫任性嚇，唔係整定。再講有啲人去做嘢，明明可以，即係我成日講個問題，一跌低咗之後就話賴天賴地啊，就話喂我整定我係要跌低，其實係錯㗎。其實我成日講每一個人係必須要經歷咗之後有個磨練之後你先成長㗎。如果每一個人個命運裏面嚟講未俾寒風侵襲過，咁講真，人係活喺一個溫馨嘅世界裏面嚟講，我想同大家講個問題，當有一個或者一個浪冚埋嚟，或者有個陷阱，或者你跌咗落去嘅話，人生命途一定會有高有低，有起有落。當如果一跌低嘅時候，你就賴天賴地，咁我話俾你聽，你係冇智慧咯。喺我嘅術數裏面嚟講，其實重點一樣嘢就係你預知將會有個浪嚟，你識點樣去避嚇，咁你先係個智者。如果你話我揞住隻眼行你條路，好多時往往你跌親嘅時候，你先去再為自己去救嘅話咧，咁其實你真係浪費咗自己嘅時間。呢個就係我所嘅先機論嘅賣點，亦都係先機論嘅重點係點樣去係爭取咗你自己本身嘅時間裏面嚟講，而係為自己去改變，唔好走人生嘅冤枉路咯。咁如果早啲揾你，咁我條路咪可以好直啦。咁而家你做咗我徒弟，其實根本上我話翻俾你聽，你已經係改變咗人生啦。起碼你而家講咩都冇用，我教咗你咁短時間，而從而你喺討論區去幫人去批命，而人哋個 feedback 翻嚟話俾你聽準唔準咁你自己嘅功力有幾多，你最清楚啦。嗱，呢啲冇得呃人。明嘅。再講佢嘅客人揾佢幫佢批命嘅時候，佢嘅客人亦都揾個坊間有某些師傅或者係批過。當你自己有個比較之下，比較唔係話你自己讚自己叻，重點就係個當事人，佢曾經試過 A、B、C、D、E 嘅師傅，而再揾到你去幫佢批嘅時間裏邊嚟講，最緊要一樣嘢，我哋唔好話貨比貨人比人，重點就係當事人究竟佢受邊一套。如果你話你嘅善信揾你批命嘅人，佢覺得你喂唔得喎，冇料到嘅話，咁你要好好三思啦。但係如果每一樣嘢個客有10個裏面有8個話堅喎，話你掂喎，先機律得呢個咪就係答案咯。重點一樣嘢記住，因為我哋嘅先機論裏面嚟講，同坊間嘅一般嘅命理係完全唔同，我夠膽保證。重點一樣嘢就係話我哋係肯批嘅，就唔係話知唔以對嘅重點一樣嘢，我哋做嘢每一樣嘢都好，你記住唔好講嘢知唔以對，模棱兩可，要你估嘅話咧，唔係先機論嘅所謂嘅命理去幫人去批命重點就係一定要肯批，一定要落位，一定要知道你嘅脾氣性格，同埋你嘅將來嘅命運，你前生幾時結婚，幾時拍拖你嘅人生裏面嚟講幾時起，同埋你嘅心性究竟有冇錢，好與壞，全部一係睇晒嘅，就唔係話俾你聽俾啲詩句你猜又或者俾啲咩你講你記住呢個就分嘢啦。所以你記住徒弟，你跟我學咧。其實話俾你係首批跟我嘅話，其實你要俾心機學啦呢度明白。學好啲啦，呢啲一定要㗎啦。阿師傅，我有啲問題想問你咁我想問，如果佢有啲外國嘅一啲嘅善信，咁佢哋可以用咩途徑？如果真係想對你有興趣，想揾批命，咁佢應該係用咩途徑可以揾到你咧？又咁講翻啦，徒弟，你今日問呢個問題，正我近排咧就突然間多咗好多外國嘅亦都有啲咧，為咗睇流年而見到我之後咧，我當一睇完個命盤，呢個人當時我相信我而家錄完咗之後咧，我一放上去 YouTube， 我相信當時人都會睇到㗎啦。就係我睇完個命盤之後，我唔係幫佢睇流年變咗係幫佢救佢條命，因為點解一睇到條命咧係好慘㗎，係俾人呃啦，俾人哋譬如財啦、感情啦各方面性都好，都係一個低谷，甚至乎將來佢走條路係會自殺嘅，係睇到㗎咁好啦，代之一樣嘢，我哋就要運用我哋嘅術數先機論就係肯批話俾佢聽，要令到佢心悅誠服令到佢知道自己原來嘅人生嘅命運裏面嚟講，我將會係俾人哋財啦、感情啦、事業啦，全部都會將會一敗塗地，甚至會走上條不歸路嘅話，咁好啦，就係一個
所謂嘅批流年視像啊，非常好啊，睇到個樣啊，入到個命格啊，睇到個八字同個樣係吻唔吻合。咁當如果我哋睇到有啲危機或者劫嘅話，我哋一定要提醒佢。嗱，呢一個善信真係好彩，我相信係前世因今世果咯，亦都係同我即係結下一個緣分。從而就係話佢喺澳洲，我喺香港，而我令到可以為佢改變命運嘅話，今日做咗我個好朋友啦，已經即係因為我點解咧？因為我個李南光幫人批命係非一般嘅，因為我係會follow 我每一個，譬如流年啦、批命啦，我都會 follow 我每一個客。而家我手頭上不下我跟緊過千個我所謂嘅我嘅善信啦嚇，即係都咁講啦。咁代之一樣嘢就話，當然有啲咩問題，我都為佢哋解煩紛，我會跟進。咁代之一樣嘢，而家佢睇流年，我可以為佢睇到佢有啲劫，我一定會提醒佢。咁今日佢開要短短3日，即係早3日前嘅，已經同我好朋友啦。咁佢亦都臣服咗我套先機論嚇，令到佢哇好犀利點樣？嗱呢啲講咩都冇用嘅啊！如果你有試過先機論嗰個所謂嘅效應嘅話咧，總之我咁講。如果先機論批唔到你嘅脾性心性嘅話，我先機論我本人一定可以請你飲茶食飯，我包3餐，我免費請你食飯。又講翻轉頭，只要你認為覺得先機論 OK 得嘅話，你就拉一下就得㗎啦。我敢保證，因為點解？我到呢1分鐘裏邊嚟講，先機論喺而家個精裝俾我改良咗，即係不斷咁進步。今日嘅先機論唔係昨日嘅先機論。今日嘅先機論可以令到你臣服嘅，不妨你可以聯絡我哋如果我講唔出嘅話我唔對你臣服嘅話，我李南光請你食3餐飯，早午晚3餐，我負責請嘅，我講得出做得到。因為點解？因為到而家呢分鐘裏邊，我唔係話我牙刷，唔係話我自己點解咁有自信，因為到呢分鐘我批過任何一個我嘅客都好。未有一個夠膽話我喂唔準㗎，呢一個我同大家講啦。咁而家你話喺而家現階段，我嘅層次係希望係救人救得一個就得一個，幫到一個就幫一個，因為我每一個客我都會 follow。所以而家你話視像有咩用？視像好似遠到而家近排我幫啲客去做嘢，各方面性都好，但係亦都可以同外國穿咗一個可以用一個現今嘅科技穿埋一齊，可以大家做朋友啦，亦都係幫到大家嘅。咁其實遠至而家幾遠都好，其實先機論可以衝出呢個所謂香港或者去到世界各地，其實我係一個好開心嘅。咁所以我覺得幫外國幫人啦，除咗香港之外，其實先機論喺呢分鐘我係收貨㗎。即係有明白，即係唔理世界各地點樣啦，只要對師傅你有可能有興趣或者想你幫嘅，可以透過視像呢樣嘢，可以令你同佢結下緣分，同埋可以幫到佢趨吉避凶之餘，同埋可以睇到佢最貼身有咩做嘅決定係唔啱，你可以幫佢做一個取捨，啱。即係做佢嘅軍師啦，同埋除咗你批命之外，流年仲有睇風水啊！風水又好簡單，攞個視像一拍，一掃落去之後咁基本上都要喺我字典裏面。你俾到個方位我根本就應該可以幫你搞到報到局㗎啦。呢一個就係先機論咯，非一般嘅。如果我話俾人聽，哇咁都得，你一試咪知道唔得咯。講咩都冇用啊，係咪先？我成日講個問題，我嘅所謂嘅佈局唔係話擺3、5、7年啊嘛，風水都呃你10年8年。我佈嘅局或者幫你做完嘅嘢6個月之內係會有反應㗎，6個月。呢個就係我嘅即係有個時間嘅，就唔係話佢講到話3、5、7年先至話俾你聽 OK work 嘅，咁唔使講嘥氣㗎啦呢啲，就咁樣咯。哇！咁透過視像咁即係約見會長都可以方便好多㗎咯，咁梗係啦，科技不斷進步啊嘛，我哋要利用科技要配合到我哋嘅術數，最緊要我哋嘅最終我要答案就幫到人，就唔好話一陣間做完啲嘢害人，咁冇意思啦，即係幫唔到就幫倒忙啊叫。係咪先？最緊要我哋做呢一樣嘢就 OK 咯。師傅，我有啲嘢想問你，即係呢排你好忙啦，但係咧你喺先機論咧，好似有參透咗一啲新嘅祈福嘅方法喎，可以幫到啲善信喎，可唔可以簡單啲大約講下你嗰個祈福係點樣幫到啲善信好冇啊 ？OK 又咁講啦，徒弟因為我哋除咗我哋嘅五色物立面之外啦，其實我而家就係參透咗一個就係五行祈福法嘅，就每一個人嘅命數。就係個日柱，佢一定係分5行嘅，即係金木水火土啦
咁我哋就借助我哋嘅金木水火土，而令到可以俾到大家嘅，即係我哋個祈福或者我哋個方法。其實我嗰個方法就係加入禪定用我哋個系統裏邊，而幫到你做到你還到你嘅心願㗎啦。嗱，因為每一個人嘅五行裏邊係一定係各有差異唔同㗎，唔係話個個都係由金木或者水或者火，係每一個人嘅八字裏邊透出嚟嘅代碼係唔同㗎。我就參透咗呢一樣嘢之後，從而就配合咗我哋嘅五色即係我所講五行咧，同我哋嘅五色點解一樣，造成咗我哋俾到個效應，每一個善信我都話啦，當你做咗之後，唔係話等佢3-5-7年3個月之內一定有反應。呢一樣嘢好神奇嘅。嗱，若然如果因為喺呢分鐘裏面嚟講，唔係話3言兩語可以令到大家知啦，有機會嘅話，你可以致電聯絡我秘書詳細了解乜嘢叫做五行祈福法。嗱，如果係可以有興趣嘅話，你可以聯絡我秘書咯，或者你打以下呢個電話同我秘書聯絡，詳細再了解一下咩叫做五行祈福法。嗱，呢一樣嘢我可以同大家到時再分享或者點樣成咯。如果唔識或者唔明唔緊要，你可以聯絡我哋當或者我個秘書去再深入了解多一啲咯但係師傅想問咧，咁個五行祈福法會唔會話好複雜？又話要打坐念經又話燒香咁樣㗎？嗱，其實唔需要㗎。我個五行祈福法最緊要就攞你嘅頭髮頭髮。所以逐啲講句上，我成日都講個擺口上邊，只要你有頭髮，我一定有辦法。嗱，最緊要你攞到你本身嘅頭髮俾到我就可以運用我哋嘅五行嘅術數去幫到你。最緊要都要攞埋你個八字啦冇你個八字係做唔到嘢㗎最緊要八字頭髮呢一樣嘢係最緊要㗎。呢個就係我所講嘅我新創嘅五行祈福法。嗱，呢一樣嘢總之你記住，你想有興趣要了解嘅話，就聯絡我秘書就講晒㗎啦哇！咁真係好方便喎！而家你知咧，都市人咁繁忙，食餐飯都冇時間，咁呢個方法真係可以幫到好多善信喎。仲有點解咧？師傅呢排咧見到你咧係咁要同一啲善信換手鏈嘅，係咪嗰啲手鏈有咩特別要同佢換咧？嗱，徒弟今日你問到呢個問題咧，其實你而家拍住我一齊啦，每日翻工或者每一樣上嚟，我一路教緊你，其實你見到啲嘢都啱嘅。我想喺呢個節目裏面嚟講，同我有買咗五色蜜蠟手鏈嘅善信。其實我想同你講，我當日去設計呢個五色蜜蠟手鏈，同埋我參透出嚟嘅五色蜜蠟手鏈係好得意今日徒弟今日點解會問呢個問題？因為近排亦都有我嘅善信上嚟祈福，或者上嚟我嘅觀音神壇嗰度上香你記住，因為我哋都會通常一般嚟講戴咗半年長嘅1年，你記住條鏈咧係會變色㗎，你記住一定會變色㗎，就唔係同坊間你話我如果膠珠膠珠係會變色啦，係咪？你記住就會跟住你嘅人嘅氣場，佢就會跟住你嘅色係會變㗎你記住，通常一般如果你留意下我提醒有買咗五色蜜蠟手鏈嘅善信或者我個朋友啦記住我提你試下剝多條鏈出嚟望一望。如果你見到啲色係啞色或者係黑色嘅話，變咗黑深色咗，你記住盡快聯絡我秘書。亦都係啦，盡快打呢個電話，你記住通知聯絡我秘書預約上嚟，俾翻條鏈我去睇。呢條鏈記住，我會睇翻你個八字個命盤點樣成點樣行。如果條鏈係見到就話變咗深同黑，我哋會同你換㗎，因為你記住，我哋南瓜係負責任係有承諾。買咗鏈嘅善信，你記住，我係會有 guarantee 售後服務㗎。你記住盡快聯絡我哋，我哋會幫你睇咗條鏈究竟有冇問題先，或者你感覺到近排嘅運點解突然間好似好跌咗落嚟，你第一時間你望一望條鏈有冇黑到或者深色咗，如果有嘅話，盡快聯絡我哋會幫你搞嘅。總之你記住，甚至乎我哋會成條鏈會同你換㗎。點樣都好，你記住呢個就係承諾。我哋做嘢係盡量係幫人。如果你話喂戴咗條鏈，你話一路都係會唔變色嘅話咧，你就驚啦，係咪先？仲有，如果你話膠珠，有啲人就曾經問過，喂係咪膠啊？如果膠色係唔會變色㗎你記住。再講啦，你記住，如果你哋戴一條鏈，好似而家我呢條咁，係好靚㗎，你記住係靚嘅，即係話俾你聽，你個運係上緊嘅。如果呢條鏈你記住條五色鏈裏面嚟講，如果啲色係暗嘅話咧，即係話俾你聽，佢吸咗呢啲負能量你嘅嘢係一路跌緊㗎啦。你要盡快聯絡翻我哋啦！在此呼籲，有買咗我哋五色鏈嘅我嘅善信，盡快揾翻我哋係會同你睇一條鏈，究竟你發生咩事或者有咩問題，
從而或者你嘅運，你感覺到好似有啲嘢棘你或者唔順嘅話，亦都可以俾翻條鏈我哋嚇，我哋會幫你跟進翻，直至到達到你心目中所要求嘅嘢或者你嘅心願。嗱，呢個就係我李南光嘅承諾啦。嗱，你記住唔係話貨出咗門口，喂唔理你啊或者咩食，唔會。你記住我李南光，除咗買咗5色蜜蠟手鏈，我係會承諾會幫你哋跟進 follow 每一條鏈嘅，即係或者係進度流程。批命亦都係出咗門口都好，我李南光一定會跟進你，或者你哋之前係我嘅客，或者今日諗住我忙唔好意思錯，記住揾翻我。究竟發生咩事情，我一定會用我嘅先機論去幫你解煩分憂啊！嗱，呢個在此我同大家講咗啦。嗱，亦都咁講翻啦，亦都喺呢1分鐘裏面嚟講，亦都差唔多時間啦。嗱，容後下一集裏面嚟講，我會同大家分享過年嗰啲所謂禁忌啊，或者過年我哋年揮春啊，或者要做啲乜嘢個禁忌，我會同大家講。嗱，亦都咁講翻透露少少。其實我同先機論係非坊間所謂嘅佈局或者做嘢㗎嚇，因為我下一集我將會都講翻你哋嗰啲，譬如碌柚葉啊，又話要點樣洗邋遢啊，又成，其實有另類方法可以更加好㗎。咁同埋年揮春啲方位啊，做嘢點樣行啊，同埋你哋如果過年洗邋遢啊，個神位啊點樣做啊，或者你哋呢啲佛像神像啊應該係點樣行啊，我下一集會同大家分享㗎啦。嗱，又到呢度嚟講，時間夠啦，同大家講聲，徒弟講同大家講拜拜。